真係好味啊！我同 Philip 嘅愛情故事。其實我好似睇過個平均皮嘅，我都有經歷過好多呢一啲嘅關係啦。Hello，我而家帶埋大家同我一齊去食個靚 lunch 啦。Just you and me today。但係睇咗我呢個 outfit 先好唔好？要俾大家睇下我呢個可愛街坊裝。而家真係頭箍檔啦，剪咗個音之後咧，其實有時要去吹翻靚佢啊，都好麻煩啦。所以其實一夜咁樣縫起咗就好方便啦。呢一個係之前喺韓國度買嘅珍珠耳環啦，佢定落嚟呢一個咧，令到個面型係更加好睇同埋修長咗。I love 上身嘅呢一件咧就係一個 Abercrombie and Fitch 嘅衛衣啦，佢係少少 crop 地咁樣嘅，跟住入邊只不過係一個普通嘅 button on 嘅一件白色衫咁樣襯一襯啦，跟住下身咧就着咗一條瑜伽褲、短褲都係 Lululemon 啦，冇乜特別噶啦。鞋咧我都係着翻住我對 Uggs 嘅，跟住呢一個係我喺新加坡度買嘅一個新袋。I have been so obsessed. Okay, let's go. Thank you. 哇，正啊 ！Time to eat. So good. 佢呢度啲 sourdough 酸種麵包咧係佢哋自己整㗎啦，再加埋 avocado、三文魚同埋啲脆嘅 nuts 喺上面，真係好味啊！跟住想同大家講我最近另外一個嘅得着啦，就係我發現咗其實相信你自己係真係非常之緊要。Believe in yourself, self-trust， 完全係可以有少少 delusional 同自己講 you can， 你做到嘅，你做到嘅，你做到，唔係覺得自己係最好啊，覺得自己係 invincible， 我可以點都得，我係最勁，而係你要有一種覺得無論幾難或者發生咩事都好，我都相信我自己可以面對到嘅，我都相信我自己可以進步，我都相信我自己係越嚟越好嘅。感覺上好難嘅，其實我都可以去挑戰嘅。慢慢一步一步咁樣離開一個舒適圈啦，試嘅嘢一次比一次更加多嘅時候，你就會發現，哦，其實原來我都真係做到嘅喎。I can do this。其實其中一個 rewire 個腦嘅方法咧，就係用一啲唔同嘅想法。只要你不停同自己講，我係做到嘅，我係做到嘅，我係做到嘅。其實你真係可以慢慢一步一步就會有能力去做到。另外呢一邊係呢一個嘅 ricotta cheese， 再加埋呢一個嘅 blueberry， 真係非常之咁襯嘅一個配搭，真係好味呢個 everybody。咁我講住咁多先啦喎，我要去嘆下啦。Hello， 化翻個妝，打翻個燈先，坐低 share 下啲近日入手咗嘅好嘢啦。我前晚就去咗新加坡啦，嗰陣咧嘅購物慾係有少少勁嘅。我一直以嚟都有留意呢一個新加坡嘅本地品牌啦。咁我今次咧就忍唔住入咗手啦。呢個係我最近最愛啊！我基本上真係每一日都用佢，我真係諗唔到有一個日子邊一日係我係冇用啦。因為佢實在係太方便同埋太好用啦，同埋佢係好好孭。介紹翻呢個品牌 The Paper Bunny， 佢呢一個咧就係 The Arc Gym and Work Bag。咁顧名思義 Gym and Work Bag 佢真係就係咁咯。我之前做嘢同埋做運動最中意嗰個袋咧已經開始爛爛地啦，同埋嗰個帶咧其實一重得滯嘅時候，真係會令到我個膊頭非常之酸軟啦，因為佢條帶好幼啦，然後好似條繩咁樣就成日都壓住我個膊頭，好似要扯爛佢咁。呢一個咧就好似一個和尚袋咁啦，喺呢個位置咧係非常之闊啦，所以放喺呢個膊頭嗰度咧係非常之舒服。佢有一個 cushion 咗嘅位置咧係可以俾你攞嚟放電腦嘅，即係你攞嚟做 work bag 真係就最啱啦。我而家咁樣一攝落去，有翻呢個魔術貼，咁你就可以喺側邊呢度咁樣貼翻住。How easy！ 佢入邊仲有好多啲少少嘅 compartment 啊，即係譬如我將啲 supplement 啊嗰啲嘢咧，我可以直接咁樣放落去，咁就唔使搞到咧個袋成日咧亂糟糟咁樣成紮嘢喺入邊，同埋最緊要係佢真係非常之大啦。你可以見到我放咗個電腦落去之後咧，佢仲有超多空位，有時咧你去做運動啊，要放鞋啊、放衫換啊，都好方便，完全係一個實用性嘅袋啊！因為佢側邊咧仲有得俾你攝水樽嘅，側邊呢度又有得攝，咁呢啲嘢就唔使亂嚟亂去啦。我最中意咧就係個袋好 organize， 咁你一眼咧就睇到晒要啲乜嘢。最驚咧有時就係成袋都係嘢，跟住要查揾極都揾唔到 ，keep 住咗個水樽喺呢度，個電腦喺呢一度，跟住同埋佢前面咧亦都有一個拉鏈嘅，呢一度有一個拉鏈位，後面咧亦都有個拉鏈位俾你放一啲鎖匙啊、銀包啊，緊要啲嘢可以貼身啲，簡單又可以容易清潔。佢另外有一
個咧係一個皮咁樣嘅質地嘅，嗰個就更加有型啦，咁就更加有 style 啦。但係嗰陣我去嘅時候就冇嗰個款咯，跟住而家就有，你可以試下睇下佢 website 嗰度有冇得買。呢個 brand 真係好 cute 㗎，佢仲有其他呢啲咁樣嘅少少單品啦，我上次都有買埋，就係呢一個化妝袋啦。因為太 cute 嘅關係，都照買咗。幾闊落，去旅行嘅時候就啱晒啦。今次我嚟緊會再飛，我都一定會用呢一個嚟放嘢啦。入邊仲有一個少少嘅拉鏈，佢係一個以 wellness 為主題嘅一個品牌嚟嘅。跟住同埋呢啲咁樣嘅買餸袋。黃絲拉完，我哋就去翻啲貪靚啲嘅 topic 啦。我想講頸咧同埋心口嘅護理咧，其實好多時好多人都會 neglect 咗嘅。但係點解我會特別 care 咧？因為我最近咧都有重視咗嘅。唔知係咪遺傳啦，同埋我嘅體重咧一直以嚟咧都有好浮動嘅問題啦。瞓覺嗰陣咧，我好中意打側瞓喎。其實我成屋咧都有好多鏡嘅，有時真係會忍唔住見到自己多啲啦。我發覺咗心口嘅紋理咧係明顯咗近呢一兩年。咁同埋我點樣都再有成熟咗嘅，咁我個心口咧都真係冇以前咁有光澤同埋水潤，呢個係真嘅。LED 燈可以幫助改善膚質咧，就好多人都知㗎啦。咁其實咧啲 face mask 啊面罩嘅類型咧，其實個 market 啊市場上面都有好多，但係專為胸同埋條頸嘅美容儀咧就唔係周圍都揾到，所以咧我又有再用翻咗 Current Body。Hi guys， 之前我已經有試過佢第一代嗰個 LED mask 㗎啦，但係因為佢出咗呢個 neck and chest 嘅美容儀啦，係 for 你嘅心口啦，跟住我就再次入咗手啦。Look at this， 因為佢真係好容易用，又可以夾翻佢第二代嗰個 LED mask 啦，咁就可以兩個一齊雙管齊下，又係10分鐘咁樣就 OK， 兩個夾埋一齊試。呢個除咗可以抗頸紋之外咧，仲可以美白翻你條頸同埋個胸啦，咁所以令到你塊面咧同埋條頸呢個 area 啦嘅皮膚嘅膚色咧就更加一致同埋均勻啦，咁就唔使驚兩截色啦。除咗原本抗老必備嘅紅光同埋近紅外光之外咧，再新添咗呢個美白嘅綠光同埋呢個嘅深近紅外光，滲入肌膚底層，促進膠原生長。佢亦都有升級咗可以夾嘅呢個遙控掣啦，用起上嚟咧就更加方便啦。雖然頸嘅紋理咧，你係好難可以好明顯咁樣見到好大好誇張嘅分別，但係我真係見到佢有幫助咧我心口護膚保濕嘅效果。整體見到個皮膚咧係緊緻同埋水潤咗，用咗一排之後見到啲皮膚有光滑咗啦，同埋個膚色咧都有均勻咗少少。我都決定咗我要繼續持之以恆咁樣好好照顧我條頸啲皮膚啦。而家我條頸啦同埋我個心口好似我第二塊面咁啦，我嗰啲護膚嘅步驟咧係真係做足啊，由 toner、serum、cream 全部都一樣啊，再加埋個 LED mask，same。As 一個 curious 嘅 blogger， 我都有同時咧去試埋佢第二代新嘅 LED face mask 啦。咁我試完舊嗰個有新嗰個都有少少比較啦。佢保留咗原本大獲好評嘅紅光咧同埋近紅外光之外咧，再新添咗一個1072nm 波長嘅深近紅外光，咁就可以針對翻容易有細紋嘅地方啦，好似眼周圍啊，或者下面啊，或者個嘴側邊呢啲位置咁樣，同埋更加有穿透力啦，可以去到個皮下嘅組織嗰度啦，好似最深咧可以去到皮膚嘅10mm 入邊。長期咁樣用咧就可以改善翻啲魚尾紋啊、眼下面嗰啲細紋啊、嗰啲木偶紋啊，同埋嗰啲法令紋啊，咁樣就可以全部淡翻面上面呢啲細紋。我都幾 buy LED 燈嘅，因為你用佢嘅時候唔使諗咁多，你真係一放上去就喐都唔使喐隻手，就咁放佢喺度咧 OK， 10分鐘咁你就搞掂啦。最緊要個效果咧係我需要嘅嘢，即係我每次好泛紅啊同埋好敏感嘅時候咧，用完都會見到有幫助到我舒緩嘅。之前去旅行近排有回南天咧，非常之咁潮濕，我嘅皮膚係極致唔 stable 啦，同埋真係嚴重嘅泛紅嘅。加埋保濕再用埋佢就真係喺個 at home 嘅 remedy 咁咧，我真係見到我啲皮膚係有鎮靜翻啊、降紅翻啊。連續用咗4個星期之後咧，可以見到啲皮膚有光亮咗啊，同埋緊緻咗嘅。咁我有連埋頸嗰個一齊用啦，咁我一次過用嘅時候，我真係發現咗呢個面啊同埋我頸嗰啲皮膚咧都均勻咗。我有用過佢上一代嗰個 mask 嘅，嗰個 fitting OK 啦，但係今次我見到佢真係有改良。I can feel the improvement，I can see it， 係真係 this is way better than 我第一次用嗰個。佢真係有聽翻啲用戶意見去改良翻嘅。今次呢個係真係 better fit on your face。今次呢一個係全新 best fit 嘅液態直膠嘅一個質地啦，同埋你可以見到咧，佢個下巴呢個位置咧都有加咗，見唔見到啊？更加可以貼翻住成塊面咧，喺呢一啲嘅位置咧都可以 cover 到。一樣啦，佢呢個 remote 咧都係可以夾住嘅，所以都係非常之咁方便，全部都夾翻住，咁你可以周圍走啦。最後一樣令我覺得OK 就係 Current Body 咧，個透明度都幾高嘅一個品牌嚟嘅。佢哋而家會將產品咧生產嘅過程啊，同埋佢品質嘅呢個測試咧都全面咁樣 share 翻俾你睇嘅。而家買嘅每一個 product 咧都會跟翻呢一張 card， 就係全新嘅 Veritis 專利品質保證嘅 NFC 卡啦。你就可以透過翻佢咧去追蹤翻你自己買過嗰個面膜儀啦，由去採購啊，去到製作完成嘅所有步驟嘅品質測試嘅記錄咧都可以睇到。咁你就可以知道你嘅
嘅產品嘅品質同埋效果咧係有保障啊，同埋有認證，俾你自己親眼睇翻。I mean， 我介紹咗咁多，大家係咪都 feel 到 sharing is caring 嘅 moment 係會出翻嚟？可以用我嘅 promo code 有翻呢個9折嘅 discount。而家買呢一套面同埋頸嘅 LED mask 或者 Current Body Skin 任何嘅一啲嘅儀器咧，都可以用我個 code MINIW， 咁咧就可以攞翻呢個額外嘅9折優惠。Go go go！ 可以成套咁樣去保養，女仔最爽咧就係 invest 翻喺自己嗰度。跟住我要講呢一個就係我同 Philip 嘅愛情故事。我想介紹佢俾大家識啊！嗱 ，OK，everyone meet Philip。呢個就係 Philips， 我新買，我真係覺得哇，大佬佢真係陪我度過好多個痛苦嘅夜晚。呢一個不求人嘅按摩器，首先 show 俾大家睇先啦。佢個設計咧係咁樣嘅 ，OK， 彎住咁樣，即係瘋狂有按摩器，哇，好爽啊！救命！唔係，真係哦。你可以調校翻佢有唔同嘅強度啦，你中意佢細力又得，大力又得。咁通常咧我都係教到佢自大力噶啦，真係 Oh my God， 我個膊頭係超級咁 stiff 啊！雖然我將個按摩儀喺屋企啦，但係有時真係有啲位咧你要 hit 中到佢咧，你都可以靠呢一個，哇！即係同埋咧你放喺邊都得。我咁樣噶，即係可能做完 gym 咧，有時呢一啲位咁樣棘住咗，咁樣就可以 hit 喺呢度咁樣篤翻住你需要嘅地方，重點咁樣去按。有啲想唔再講落去，直接同 Philip 繼續度過娛樂嚟嘅時間啊！真係好 Philip 係咪啊 ？Actually 係 Philips， 但係要配合翻我個 joke，OK？Anyways，Philips 仲可以換頭嘅，即係咧你可以有埋呢一個嘅丫叉仔啦，有埋呢一個穿窿篤篤仔啦，同埋有一個平頭咁樣嘅啦，就可以你喺唔同嘅地方啦，即係唔同嘅 muscle 咧，你就可以根據翻你嘅需要咧，自己去套翻呢啲落去做翻個按摩，整俾大家睇下咯。OK， 好 easy 嘅啫，你就咁樣套翻佢落去，咁佢就即刻變咗做丫叉人。最後 share 入手嘅呢一樣咧 ，for 你嘅電話用嘅，都係 iPhone user 啦。Sorry， 呢一個咧佢係一個 MagSafe 咁樣嘅，就係個 Moft。咁咧我就可以將佢咧留喺而家個電話啦。咁你就可以咁樣直接絕咗喺度啦。咁佢可以見到咧，佢非常之咁嘅透薄啦，係好輕盈啦，係嘛？你可以就咁出去嘅時候咧，你咁樣攝住喺度，同埋佢係非常之實嘅，你唔使驚佢會鬆落嚟啦。咁你可以咧將佢打開，咁你個電話咧就可以有時放喺度睇嘢嘅時候咧，就可以咁樣晾住啦。你亦都可以咧咁樣拆翻開佢，咁樣做翻一個 stand 喺呢度啦。咁樣，咁就可以有另外一個角度咁樣，可以俾你打橫瞓翻低多啲咁樣托住啦。有時喺條街嗰度咧，放喺嗰啲台上面咁樣托住，咁樣去影嗰啲細個，非常之方便。係一個小 tripod 咁樣啦，係超輕型，咁就可以代替咗我有時要帶住一個支架咁樣啦。即係呢個有時出去都可以咁樣攝住用，又有得咁啊，見唔見到？即係可以咁樣，你可以見到咧，同埋佢呢一度係可以 adjust 咧你嗰個角度嘅，你可以咁樣又得。咁樣得，調校翻，中意咧攞嚟睇嘢又得啊，攞嚟影嘢又得啊，總之一個比較輕便啲一個迷你小腳架咁樣啦。So I am pretty into 呢個 Moft， 同埋我真係放佢喺好多地方嗰度咧，真係好穩陣。咁所以呢一個係一個加分點。好啦，我哋今次就介紹翻咁多先啦。我最近都好享受咧拍我啲 vlog 片嘅時候咧，去介紹一啲我自己覺得最近都好用嘅嘢啦。咁如果你最近有啲咩覺得爽啊正，或者覺得Minnie 你可能會中意嘅，可唔可以都 share 下俾我聽？係咯，最近都有翻少少購物慾啊，都好想添置下，可以令到下生活變得更加爽。OK，so if you have any recommendation, hit me. Hi， 早晨。Actually it's not really 早晨。有幾樣嘢同大家 update 嘅，其中一個超明顯嘅咧就係點解我今日個樣好似唔同咗咧？琴日戴咗個頭箍，大家唔覺啫，但其實我剪咗個齊音啊！有冇覺得年輕感又多咗啲啊 ？Young girl aesthetic， 我覺得而家有翻啲18歲年輕咗10年嘅感覺啊！又美又 Number one 就係剪咗呢個頭髮，最主要係因為我真係好想有一個改變啦，即係我前排都有個幾大嘅衝擊，即係我望住自己嘅時候，我真係覺得我真係好想做一樣嘢，可以令到我自己望住自己嘅時候，覺得我係第二個人嘅感覺。我要由內到外都有唔同啊！本身我再諗住剪翻短頭髮嘅，但係諗翻起其實短頭髮嗰陣係我人生其中一個我都幾唔中意嘅時間啊，所以我就 OK，maybe not，we need something new。第二，點解我間屋而家咁亂呢？因為我喺度執緊喼，我嚟緊呢就會去泰國旅行。
唔係一個簡單嘅旅行，我要請我嘅媽咪啦，跟住同埋我嘅細佬一齊2帶4啊！我哋帶住4佬啊，我2個姨媽啦，同埋我嘅姨丈加埋我阿媽啦。咁我哋今次會去 Bangkok 啦，我哋已經 plan 咗好多唔同嘅行程嘅，都係比較 chill 啲，同埋主要都係食嘢啦，所以我哋都非常之期待。Lastly， 我就係想講嘅咧，我好想 share 最近我一個嘅諗法啦，即係其實我真係好感恩我個人生入邊有我細佬啦。我覺得我個 baby brother 係我媽咪送俾我最好嘅禮物啦，一間帶埋大家出去啦，咁我細佬就會陪我，一間就去誠品嗰度咧有一個小小嘅情感自修室嘅一個交流會咁啦，而我細佬諗都冇諗咧就肯嚟陪我啦。其實佢真係我人生入邊最緊要同埋最 close 嘅一個男人啊！因為而家呢一刻，即係我係一個有時都會幾大浮動嘅情緒嘅人嚟嘅，我需要有人幫我放鬆翻嘅時候咧，佢好識得做呢一個嘅角色啦。我哋嘅笑點咧都係非常之似啦，所以我哋成日都有好多 inside joke 啊，即係可以一齊望住一啲嘢，大家就會知道大家想笑咩啊，跟住又大家都好貪玩啊。我而家喺我細佬身上面見到好多以前嘅自己啦，但係我哋到而家啲 fun time 咧都係好似，所以今次我哋一齊去呢個嘅旅行咧，我係非常之咁期待啦。佢可以幫手我一齊 carry 下，一齊去照顧下大家之餘，我亦都好期待可以同佢再一齊去旅行 ，spend 好多 good time。I'm so grateful for my brother. Seriously, Jeff, if you're watching this, sis love you. Anyways， 我而家咧就出門口啦，有少少緊張。其實即係我第一次喺一個 open forum 度講一啲情感啊，關於呢一啲嘅 mental health 嘅嘢啦，所以都有少少緊張。But yeah, I think it's gonna be fun。細佬，你知唔知我頭先出門口之前係咁喺度同啲觀眾講我有幾愛你？哇！我哋而家準備我人生。你觀眾睇下，佢係情感大學入邊嘅教授。I know, and the thing is, we're doing a public podcast. Public podcast vibes. 喂，呢個係我啊 ，Hello。知唔知邊個係 Bobby？ 我俾緊我最愛嘅人，唔係最好嘅我。我對住屋企人發脾氣。其實我好似睇一個發脾氣嘅人。咁但係最終咧，兩個都係唔能夠即係成為情侶啦。我都有經歷過好多呢一啲嘅關係啦。咁但係就喺呢啲嘅過程當中咧，我有了解咗自己多啲嘅。即係你會唔會覺得啊，我樣衰咗啦？等我撩翻佢先。樣衰咗都要認㗎。你都會認㗎嘛？都會認。我都好中意認㗎，我就係知道。可以咁多年都仲可以有交流。係，我就係覺得有時做錯事真係無可避免人嚟㗎嘛，情緒會牽動都正常㗎嘛。唉，我翻到嚟啦，好攰啊！自從剪咗呢個頭之後咧，每日翻到你屋企，最爽最期待嘅一刻就係、I am quite tired。頭先咧夜晚之後，我同我細佬一齊去咗個 family gathering 嘅 dinner， 有好多外國嘅親戚翻咗嚟啦。Anyways， 多謝大家收睇獨居日記，我哋咧喺下一集就可以再見啦。I am going to go pack， 我而家要繼續執埋個篋。其實最主要都係啲衫啫，同埋啲 skincare。